啊？唔係，你一係韭菜咁，你剁爛佢，剁爛佢啊！咁梗係啦，咪啊唔消化噶嘛，係咪？剁爛佢咁咪炒咯。啊！灼好韌嘅喎，好韌嘅喎。啊！都唔韌啊，梗係韌啦。爽你有牙就爽啦，有牙爽啦。咁啊，韭菜花炒韭菜花，咁然後咧，煎排番啊！你都知道有牙力喎，都知有牙力。一排骨咁啊，啲肉好韌噶嘛。唔係，即係韭菜花咧就炒啊，嗰啲蜆仔都好㗎，有時啲蜆仔咧就切爛嗰啲韭菜花，切碎嘅，咁啊炒啲蜆仔咧，咁啊又唔使蜆根好長，又唔使話慢慢咬。